上2個星期，我屋企隻貓 Bella 走咗。佢係一隻白雪雪、患有貓愛滋嘅流浪貓。7年之前，佢由街頭嚟到我哋屋企，亦都係嗰一刻就入咗我哋嘅生活。大家好，我係 Sky Key， 一個好迷茫同焦慮嘅90後女仔，希望可以透過創作揾返自己對生活嘅熱情。今次呢條片對我嚟講唔係普通嘅手作片，而係一個記錄，一份對我呢個屋企人嘅告別信。由細到大，我成日都好想養動物，但係現實總係好骨感，唔夠錢、土地問題、父母有反對喎，呢啲諗法就一直被擱置。直到有一年，我喺台灣度旅行緊，突然收到家姐嘅 message， 佢話我帶咗一隻貓返嚟喎，我呆咗啊，跟住超級想返屋企。家姐話隻貓得返半年命，想佢可以喺我哋屋企舒服咁走完最後一段路。結果呢段最後半年變咗7年。Bella 好快變咗做屋企嘅一份子，佢唔止識嗲人，仲識同阿爸嗌交。佢仲好曳啊，佢好鍾意喺屋企撲壁虎。有時出街個心都會記掛住佢。自從有咗 Bella， 我同屋企人之間嘅話題成日都會圍繞住佢。今日食咗啲乜嘢啊？有冇靚噗噗？夜晚又有冇開演唱會？啲生活瑣碎嘅事就因為佢好似多咗啲聯繫。不過講真，頭半年嘅我真係超級崩潰。每晚熄燈之後，佢一定會準時喺客廳度 parkour， 跳嚟跳去，又嗌到天昏地暗，所以先至會話有冇再開演唱會。佢有時仲會喺床上面屙嘔，跟住又甩毛甩到成屋都係喎。最慘嘅係我阿媽同我都係貓毛敏感，個鼻真係超級辛苦。但係就算有幾煩，佢瞓上我大髀嗰一下，個心真係軟晒，真係超級得意。喺呢2年，Bella 越嚟越黐人，但亦都越嚟越多病痛。佢不停出入醫院，食藥、打針，成為咗佢日常生活。我有時會諗，佢係咪知道自己時日無多，所以更加鍾意留喺我哋身邊？喺最後嗰幾日，佢每一日都瞓唔到，每一日都趴喺個床頭，靜靜地望住我哋。佢會反反复复咁樣跳上跳落，有時會走去個餐盤面前，但係有咩都食唔落。家姐買咗佢最鍾意食嘅大頭蝦，但最後都只係食咗好少。Bella 不停唞大氣，我知道佢好辛苦，好努力咁樣生存緊。最後佢喺診所度離開咗。Bella 終於唔使再打針食藥，唔使再做手術，唔使淨係眼金金咁望住啲蝦。去到貓星，終於可以好好咁樣休息。其實我冇試過做呢種擬真動物，由骨架開始摸索、織毛、剪毛、貼眼仔，我一路整一路望住佢啲頭喺度滴眼水。整咗2個星期，我調整咗好多次佢個頭型，但都係仲覺得好唔似。我屋企人話佢最似嘅角度就係佢嘅背影。希望有一日我可以整到一隻真係似樣嘅 Bella 貓貓。